邊啊，牛邊啊！哎呦，成條牛邊，哇！呢個牛邊嚟㗎，正啊正啊！牛蛋係咪啊？牛哇！頂牛輯。大家好，我係功夫濃湯嘅黃師傅啊，人哋都叫我煲湯老王啊。我哋呢度主打就係濃湯，6斤料煲10碗湯。呢度會根據時令去煲，大概每日煲6款湯。嚟我哋呢度，我推薦你要試下我哋嘅招牌湯東莞市湯，成條牛鞭10全大補湯。我哋呢個牛鞭湯呢，成條牛鞭加埋啲配料，一定係慢火熬足4個鐘，慢慢熬嗰啲湯先出味嘅。嗱，呢煲湯我哋飲完係男人都知道㗎啦。我哋呢度除咗湯咧，個燒鵝都係好秘製嘅。我哋啲燒鵝啊，同其他人唔一樣啊，你識分辨嘅，睇啲皮就知道啊，嗰個脆度、鬆化度。咁我哋嗰啲啫煲啊、啫黃鱔一樣係嘭嘭聲嘅。我哋全部係生啫，現場猛火，嗰個菜行出去成個大廳都香嘅。我哋小炒都與眾唔同。我哋炒個菜心嚟講，我係唔要求佢個賣相，我就要求佢食入口嗰個香度。啊，沙葱吊龍啊，其他另外好多個菜式都值得過嚟試一試嘅。大家中意飲老火湯，中意食燒鵝嘅，不妨嚟呢度試下啦。